小朋友，我哋一齊嚟念兒歌啦。兒歌，牽牽手，寶寶街上四處走，忽然停下回回頭，緊緊牽着爸媽手，安全第一要遵守。我哋一齊再念多一次啦。兒歌，牽牽手，寶寶街上四處走，忽然停下回回頭，緊緊牽着爸媽手，安全第一要遵守。小朋友，你哋做得非常好啊！而家就到你哋念畀爸爸媽媽聽啦喎。小朋友，出街嘅時候一定要拖實爸爸媽媽，如果唔係嘅話，就會好容易迷路㗎喇。而家請小朋友攞出你哋嘅兒歌遊戲紙，我哋一齊幫呢個迷路嘅小男孩揾返爸爸媽媽啦。請你用線幫佢揾返正確嘅道路，然之後帶佢返去爸爸媽媽嘅身邊啦。最後，請你同爸爸媽媽一齊再念多一次呢首兒歌《牽牽手》啦。咁我哋今日嘅兒歌短片就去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